乜水啊？佢有冇問你叫乜水啊？咁啊？佳寧嗰度啊，開機開機，都唔係。阿立哥開機，早晨早晨。今日有邊？音啦嗱，喂，立哥今日邊個提你開機啊？唉，阿文哥好記性啊！以後呢個責任啊交俾文哥啦。應該啦。如果你冇開機咧，我哋啊話文哥啦要。早晨早晨。哇，早晨早晨。哇，今日陽光普照啊！你仆到我哋行呢度啲。梗係啦。咁啱啊！哎，阿龍哥嚟。去。唉，這兩個形容。哇，這兩個線，都係青竹線嚟喎。阿炳，擒咗佢，阿炳小心阿炳。唉，阿炳真係，阿炳小心阿炳，唉，你開工啊，大佬啊，唔好玩啊！鬥佢落嚟啊！跳落嚟啊！係咯，慢慢嚟啊！唔好阿炳唔好仔啊，唔細啦。阿炳唔好發現阿炳，唉，慢慢嚟啊！經過呢個芽菜坑村啊！咦，大坑有芽菜坑，呢度有芽今日條路都好舒服。早晨啊，又到㗎啦。風景優美。走光啊！唔係啊，冇陽光啊，冇走光啊。呢度，咩陰洞啊？有個錄音洞喺個樓位度。陰洞，佢陰洞。陰道嘅有。我志偉哥要講特別係啊。鶴咀海岸保護區。好啦，鶴咀海岸保護區。包你靚啊！今日天氣咁好，呢度入邊咧就有一個你叫兩聲睇下。嚟，富哥，影相過嚟啊！過去立嗰度影相啊！都算闊㗎啦 ，OK 㗎啦。係啊，靚過長洲嗰個叫做咩啊？靚過長洲嗰個張寶仲多啦，呢個乾乾淨淨，又夠光猛。嘿，咁樣影得之後，交片啦！想幹嘛你㗎？你啦！喂，整啲聲氣勢，有啲氣。喂，志偉哥你唔
唔攞杯浪啊？喂，上翻嚟㗎嘛？仲上嚟咧？上嚟嘅，上嚟嘅，冇走㗎啦。唔係呢度過咩？哇！真係好嘢啊！哇！好清涼啊！處女啦，呢個叫做。有咩事喺花開嗰度買石仔啊？有大把靚食啊！花開都喺呢度執翻去賣嘅啫。執翻啲財仔，執翻啲財仔。洞咁鬼靚喎！哎呀，小妹嗰啲又係問啦，邊度嚟㗎？啊，順手留咗半羊喺度喎。哇！呢條大腰都得喎。正啲嘛，嗰度有幾百銀喎。好多垃圾，成個海都垃圾。左手邊有一條鯨魚骨。Go！喂，山下邊嘅朋友好嘛？嗱，一、二、三，一、二、三 ，Good boy，Good boy。呢度大丘啦，呢個叫蟹洞。破壞環境啊！頭先我第一眼見到佢執幾嚿石，執石頭啊！我嚟砌嘢啊！嗱，擺 pose，擺 pose。好落啦，好牙煙啦，師奶，唔好啊！唔要啦，唔要啦。唔要啦，唔要啦，我。
噓完一輪咧，又開始啦。搞到噪音污染係嘛？正式噪音污染，嗰陣都好清靜㗎嘛。哇！呢隻蟹好似喎，而家同隻蟹咁喎。係啊。佢入邊嗰度攔住啊，咁啊或者唔俾我哋入啊。我想由呢度上啫嘛。如果攔住睇，你頸乜嘢睇？係嘛？好啊，人哋打孖頸喺度，打孖條繩俾你行嘅。係啊。呢度咧係個灘嚟嘅，就唔係話好多石嘅。你嗰度整咗啲石。啲堅嘢嚟喎，唔係流嘢喎。堅嘢嚟㗎呢啲，啱水嚟嘅，唔緊要，佢自己就自己，靠自己，佢靠自己㗎。就自己，係，跟住踩嗰個，係啦，係啦，自己就自己，好，跟住再揞多步先，冇理佢，搭多步，自己試。用右腳啊嘛，用右腳，用右腳踩過去，唔好用左腳啊，咪頂佢出去㗎。跟住攬啲嚟，用右腳踩過去。俾個手你。啊，想求點啊？粗嘢嚟㗎，粗嘢嚟㗎。洗係啊，洗底啊。世界快你呢樣走啊！喂，洗底，洗底。有成斤咁滯啊！